你唔好以為匿埋喺度就揾唔到你，冇用噶。你啲咁出色嘅男人，無論喺邊度，就好似漆黑中嘅螢火蟲一樣咁鮮明、咁出眾。柔滑嘅眼神，氣氣嘅手根，神乎其技嘅刀法，同你杯 Dry Martini 都徹底將你出賣咗。不過你雖然係咁出色，始終行有行規。無論點，你都要找埋條檔口數先。爭咗成2月租，想點啊？我以為我哋嘅交往係建築喺感情之上，估唔到原來都係一盤生意。講感情都要交租㗎。我明嘅，但近排啲人興食齋，冇乜人幫襯，生意淡薄。咁啦，粗粗地攞2塊豬雲翻去煲住湯先啦。你好嘢，下次咪再氹我爭住先。慳翻又呃到。咩話？個豬肉佬又拖數，等我 call 保安嚟打走佢。算啦，佢始終都一個獨一無二嘅風度翩翩嘅豬肉佬。你頭先話感情建立喺邊個之上啊？老婆，我講笑㗎咋。